有冇朋友係曾經嚟過我哋小廚嗰度食蛋糕㗎？有㗎係咪啊？啊，咁咧好多肉底，好開心啊！聽到你哋咁講咧，我哋仲更加有動力去做多啲更好味嘅食物俾大家嘗試。咁個蛋糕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好多朋友話覺得你識梗係簡單啦，其實真係好簡單，係用咗兩種唔同嘅堅果做個餅底。係由你食得出有咩餅底？個餅底係用咗兩種，一個係杏桃，一個係杏仁，打咗，然後加咗少少椰子花蜜咯，咁啊打碎咗佢，用個食物處理器打碎咗佢，然後壓落個蛋糕模嗰度，壓咗之後就擺落雪櫃雪一陣啦。咁跟住面頭嗰個蛋糕嗰個即係你哋覺得好好味，好多芒果味嗰個咧，其實就有少少腰果啦。因為如果你唔加少少脂肪落去咧，可能佢嗰個出嚟嗰個效果唔係咁好。咁就大量嘅芒果乾，跟住新鮮芒果，又跟住加咗少少椰子油啦。咁係完全冇落糖落去嘅，就係全部都係香港芒果嗰個香味，就打咗一個好滑嘅。好似 smoothie 咁樣，就加喺個餅底個面嗰度，然後雪凍咗就係咁樣啦。咁人哋最面頭咪一種蛋糕嘅面係咪有一啲紅紅地色嘅係咪啊？嗰啲係阿周太做俾我哋食。咁加埋落去咧就非常之好味啦。仲有我哋嗰個頂嗰度咧你哋食有啲酸酸地嘅味咧，你食唔食到嗰啲係咩水果啊？百香果係啊，咁加埋落去之後咧，仲更加發揮到嗰個蛋糕嗰個味道出嚟。係啊，你哋有冇食到蛋糕上面有一朵好靚嘅玫瑰花？係啊 ，Teresa 種㗎，係啊，係啊 ，Teresa 係親手種嘅，咁咧就擺埋上去同埋請大家食啦。咁玫瑰花係一種好好嘅養顏美白嘅花嚟嘅，係食用花嚟嘅，所以加埋晒成個好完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多謝大家喜歡。